崇基人傾下偈，而家以前搞乜鬼？有 Bosco， 有 Bobo， 有 Karen。有冇諗過去做交換生，會令到自己原先嘅人生規劃作出好大嘅改變呢？今日我哋請嚟2007年專業會計嘅陳詠欣校友同我哋傾下偈，講下佢嘅崇基故事。歡迎你，好多謝各位，好榮幸。歡迎阿 Wing。歡迎。阿 Wing啊，你係2007年畢業啦，咁你當年係讀4年咧，即係你2003年入嘅嗬？係，冇錯。當年係讀3年㗎，你錯咗喎，Bobo。其實咧，Bobo 講得啱喎。Bosco 又冇錯，大部分嘅人咧喺嗰個時候都係讀3年嘅啫。但係咧，我嗰時咧就去咗加拿大 University of Calgary exchange 咗1年，咁啊讀埋啲冇相關嘅嘢。咁我本身 major 咧，我就係讀專業會計啦，就係 PAC 啦 ，professional accountancy。我去 exchange 咧讀嘅嘢完全冇關係，咁所以就唔計分。咁所以咧，我的而且確係4年，係啦。咁我係4年先畢業嘅。嗰陣時入大學咧係點樣入嘅？係咪都係 JUPAS 聯招咁樣去揀入崇基㗎？係，當時有2個途徑嘅，咁咧主要就係 Karen 講得啱啦，就係好似 JUPAS 咁樣聯招嘅，咁我就係咁樣入中大嘅。但係咧嗰時仲有另一樣咧，就叫做拔尖啦，咁就係暫取生。我哋嗰時仲有會考同 A level，咁咧考完會考咧，嗰啲好叻嘅人咧，尤其有7個 A 至10個 A 嗰啲啦，通常咁咧就會俾人哋去咗拔尖啦，咁你就可以去 interview，咁你就可以就咁讀完中六咧，就 skip 咗1年就直接入大學，咁就佢哋都要需要讀4年咯。咁我嗰時有好多朋友都係拔尖入嘅。阿 Wing，你意思即係話，當年喺崇基裏邊係有啲人係中六入嚟讀4年，有啲人中7入嚟讀3年，即係2個途徑嘅。冇錯，係啦。但係無論讀3年又好，讀4年又好，佢哋收嗰啲科目或者學分要求係咪一樣㗎？其實讀4年咧係要讀多啲學分嘅，即係佢哋咧，我冇記錯，一係咧你就要揀2個 minor 啦，或者你讀嘅學分係要多啲，咁所以佢哋就會讀多啲通識，或者大部分我識嘅拔尖同學都係去咗 exchange 咯，去咗 exchange 就可以讀埋無關嘅嘢，咁你就可以多啲學分咯。當年點解要有啲拔尖嘅 program？係咪中大係想收到一啲更加叻嘅同學咯？佢哋就想係啦，提早收到啲叻嘅人。咁大部分咧拔尖嘅咧都係崇基嘅，其實唔係崇基就係新亞，因為咧好叻嘅，即係真係拔得尖嘅人都好叻咯。即係我識嗰啲全部係7個 A 或以上啦。佢哋讀書好叻啦，個個都話讀書叻梗係要入崇基啦。點解咧？因為崇基多啲獎學金啦，或者多啲機會去 exchange，同埋多啲計劃係可以翻去做嗰啲 placement 啊，好似可以翻內地做 placement，咁所以好好多咯個 offer。咁同埋住宿嘅機會又高啲，咁咧所以咧唔係入崇基就會入新亞，但係新亞都好少，10個有8個都係崇基。咁即係咪講得坦白啲就係崇基啲學生叻啲嘅咧？我哋靜雞雞喺度講，唔好咁大聲講出嚟，驚俾人鬧。我自己覺得係嘅，其實係啦，我都覺得係，我都覺得係。本台立場要落翻個注腳先，有例外嘅，不過但咁以我所知，你除咗話即係中大收你之外咧，其實 Hong Kong U 有俾 offer 你喎。你當年嗰啲同學係咁㗎？係啊，咁我咧就掹車邊嘅，即係我就得5個 A 嘅嗰時，咁所以咧就應該有掹車邊，好掹車邊啊！咁所以咧，係啊，其實我都係好彩嘅死記啊！咁然後咧嗰時 Hong Kong U 咧就有 offer 俾我可以讀 music 同埋 history 嘅雙學位咯，就可以讀4年咯。咁我嗰時中六咁樣去考咯，咁我又唔夠叻啦，咁中大就冇係啦，冇得 interview，咁我就自己都係決定都係讀埋中7啦，即係讀埋 A level 再入聯招再考啦。雖然我好有興趣啦，音樂同 history， 但係我覺得喺呢個現實嘅考慮中，可能都係讀翻商科啊等等嗰啲係比較即係揾嘢仲容易啲。阿 Wing，咁即係話 Hong Kong U 當年都有拔尖呢樣嘢？係啦，冇錯，香港 Hong Kong U 都有。即係間大學都走去拔嘅意思係話，大家想搶啲會考勁嗰啲就搶入嚟先，唔好等到中7先攞人。係啊，咁玩法嘅。係啊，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其實都幾好嘅，咁你又唔使考 A level 啦，即係考得叻嘅同學，咁同埋讀大學真係好開心嘅，始終係可以揀自己中意讀嘅嘢。
如果拔尖嘅同學佢中六嘅成績有冇特別嘅要求啊？定係話你求其合格就入得咁樣？係啊，求其合格就得噶啦，因為當時係冇公開試噶嘛，咁所以你會考得好好就係一個入場券啦。咁啊，當年阿 Wing 你係用你中七嗰個聯招再考個公開試嘅成績入中大嘅？係啦，冇錯。咁你對自己好有信心喎，你因為 Hong Kong U reject 咗，如果嗰年你有啲失手嘅話，你可能係咩都冇噶。係啊，所以我嗰時好努力讀書啊！我以前中五嗰時係有天才波咁樣咧，即係靠死記啦。但係咧中六、中七都唔得啦，都要讀到一兩點啦。哇！我知道你讀專業會計啦，即係我理解呢個係神科嚟喎。咁點解你會去讀專業會計咧？除咗諗住咪讀嗰啲咩歷史、音樂揾唔到食之外，係咪你覺得專業會計好揾到食，同埋神科所以你入咧？係啊，嗰時香港好多 IPO 啊 ，Initial Public Offerings 上市噶嘛，大陸嗰啲嘢，咁所以嗰時個個都話係啦，嗱做會計就好好揾嚟啦，一定揾到工㗎咁樣。咁嗰時個個都話，哦，你喺中大讀神科，讀完呢個會計咧，Big Four 4間入邊會有2-3個 offer，咁啊一定揾到工冇問題嘅咁啊。咁所以咧，哦好啦，去考啦。咁我又冇咁叻，有啲更加神嘅科嘅，即係例如精算啊、Global 嘅 BBA 啊嗰啲好犀利啊，嗰啲真係9A 10A 先入到。咁嗰啲我就唔得啦。專業會計就係掹車邊咁，我入咗啦。當時係點解入崇基咧？因為都係頭先個原因。係啦，個個都話我崇基係最好噶啦嗱，你入到你一定要揀第一啦，因為咧好多獎學金啦，跟住咧同學又好好啦，跟住又有通識咧，其實係好好啦，咁所以咧就個個咁講，我又跟風咁樣就揀咗啦，咁啊好感恩啦，即係入崇基。Wing，其實喺崇基裏邊咧係有會計讀嘅，以前係冇專業會計嘅。其實專業會計點解要加專業兩個字喺前邊咧？係咩意思咧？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佢係咪覺得加咗專業就會勁啲咁樣？係啊，專業啲。我哋嗰個年代係啊，我都其實即係4間學院都可以讀到 PAC 咯。我冇記錯都好多人，都有200幾個人，全部夾埋，淨係 CC 就都已經60人。專業會計嘅意思係咪讀完咗嗰幾年大學之後咧，就好快做到會計師？係咪咁解嘅？係啊，咁基本上因為 basic 嘅嘢已經讀晒嘅，已經包含晒你第日要考牌嗰啲科啦。咁所以咧，你第日就淨係儲鐘咁樣，係喺 Big Four 或者其他會計師樓儲鐘，咁儲夠鐘啊，儲夠3年經驗啦，咁基本上 pass 埋個試就可以做到會計師啦。咁所以就係啊，真係好好啦，其實。阿溫啊，咁入到呢科神科啦，讀書係咪好忙嘅咧？係啊，可能我自己唔夠叻啦，其他人係好叻嘅，即係入到嘅同學咧，個個都好勤力，好叻嘅。咁咧，我記得我咧Sem 1咧自己仲要低估咗喎，咁啊諗住我非常之想去做 exchange，咁我要做多啲 part time 要儲錢啦，我諗住仲要剔咗21分喎，剔咗7科啦，咁然後咧哇就唔掂啦，個 GPA 咧就差啦，咁所以咧其實真係要好勤力讀書咯，真係唔容易咯。可能 Year 1嗰時都仲可以拗下，跟住我記得之後咧係有好多時讀書讀到好夜啦，有時做 project 啊做到凌晨6點啦，我仲記得同啲同學就係 U Library 啦，梁球居走嚟走去，跟住咧大家去女工食下嘢啊咁樣，因為真係幾難，我哋有臨急抱佛腳啦，咁但係就唔容易咯。當時因為係拉 curve 噶嘛，咁即係話你啲同學好叻嘅話，你唔勤力嘅你就會攞啲好差嘅成績。嗰時要好勤力嘅。咁你除咗希望讀完書之後咧，即刻做一個專業嘅會計之外咧，你仲希望喺個學習方面咧得到啲咩咧？好感恩，好好彩咧喺崇基，因為咧我係入大學之前已經好想諗住，我投身社會已經要做好多年嘢啦，做會計師啦，咁就希望喺做呢啲之前咧，盡量學多啲人文科目同埋其他通識啊，或者其他有興趣嘅科目啊咁樣，咁好想放眼下世界啊，因為好崇基有好多唔同嘅 exchange program 啊，咁好想學下好多唔同嘅嘢啦。非常之想去 exchange 啦，讀 summer school 啦，咁所以一入學咧已經睇有啲乜嘢機會啊，有啲乜嘢唔同嘅 offer 啊咁樣，咁但係咧中大同埋崇基都好好啦，嗰時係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嘅，咁我嗰時揀咗德文做 minor 嘅，因為咧嗰時我好中意彈琴啦，咁所以對音樂好有興趣。好想去德國啊，好想學下德文啊，同埋了解下。咁所以我 Year 1嗰時好好彩咧，就去咗德國去 summer school，咁就讀咗5個禮拜啦。嗰時係啊，好好玩，即係識到好多唔同嘅人，同埋係呢個真係一個 cultural shock。
因為星期日咧真係冇鋪頭開門嘅，你要 plan 好晒之前禮拜一至六要買好晒啲嘢。咁同埋咧，德國人真係好準時啦，同埋好着重清潔咧，垃圾分類係要超級好嘅分得，唔係會俾人鬧啊。咁就好唔同啦，同香港嘅生活。咁同埋佢哋好着重 work-life balance 咯，即係佢會覺得點解星期日你唔開工咧？因為人人都要需要休息㗎。去到德國嘅體驗好唔一樣啊！你讀專業會計要咁辛苦讀書咧，咁會唔會你冇乜校園生活嘅咧？咩參加唔同嘅活動啊，可能上下莊啊、宿舍糖水會都冇啦，因為讀到死下咧，會唔會係咁咧？我後來都發現，你要搞某一啲活動先去住到宿舍嘅，因為我住馬鞍山嘅，咁就咧冇得住宿舍啦。咁而家回望翻咧，都有啲後悔。唯一嘅遺憾就係、如果嗰時喺崇基係有機會住宿咧，就會開心好多咯。咁後來我都好彩嘅，咁喺德國識到我好好嘅拔尖朋友啦。咁佢就介紹咗好多，我哋叫個同學會叫崇拜會啦。因為我哋有一個中心人物叫大王嘅同學，咁佢好好咁識咗佢哋之後咧，都有時屈下蛇啊。有時喺大學嗰度係 barbecue 啊，搞到2、3點啊，咁都好開心嘅。係啊，咁崇基嘅書院生活入邊，你最中意邊一環咧？其實而家反而最難忘咧，居然係週會。嗱，好老實，一開始咧，個個都話嗱，去崇基最衰咧就係要上週會啦，就係一個成日要上7次週會。咁我好記得咧，每一次咧，我哋喺中央校園咧，蒙民偉樓啊嘛，上accounting 嗰啲堂咧，跟住咧次次都趕時間去週會嘅，咁就要碌落山啦。咁咧就會好壯觀嘅，一大棚人咧，全部 CC 嘅商學院嘅人咧，就會一齊碌落去嗰條好優美嘅山路啦。但係其實咧，當你趕時間嘅時候都行到周身大汗。就去週會，但係而家諗翻起咧，其實真係好難忘啦，因為係啦，大家一齊去啦，同埋係識到好多唔同嘅嘢咯。喺週會，佢通常都會邀請唔同嘅教授啊，有時就會喺外邊邀請議員啊或者社會人士啊嚟同我哋傾偈。我覺得真係放眼咗，真係眼界好多咯。而家回想翻起咧，我記得每一次週會佢都會咧打開個簾啊嘛，跟住咧就會有光射入嚟啊。咁而家係啦，諗翻起咧係啦，真係有好 touching 嘅 moment，好難忘啦呢一樣嘢。頭先阿 Wing 你提過你就去過德國 take 啲 course 啦，咁你除咗去德國之外，仲有冇其他交換嘅計劃㗎？有啊，咁喺 Year 3嘅時候咧，咁就去咗 University of Calgary，即係喺加拿大嘅西邊咧嘅大學嗰度咧，就交流咗1年。點解你會揀 Calgary 咧？其實我覺得揀嗰時咧都唔係好知 Calgary 邊嘅。咁我第一位咧，其實揀 UBC 就係 Vancouver， 不過咧就係入唔到啦。咁但係 Calgary 我嗰時有研究過，就比較少啲香港人去，可能就會容易融入啲，即係真係睇下加拿大嘅世界係點樣咯。就揀咗去 Calgary 啦。係啦，後來發現嚟到先，原來係咁近落基山脈嘅，咁即係 Rockies 係真係好靚啊！咁嗰時都會去滑下雪啊，係啊，成日去行山啊。咁喺 Calgary 嗰一年嘅生活就係點咧？哇，好開心啊！即係之前咧後悔嘅校園生活喺崇基冇嘅，就喺Calgary 度實現咗啦。咁當然係有住宿啦，咁就識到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啊。我嗰時喺 Calgary 會學德文啦，學 film studies 啦，同埋 history 啦，即係同自己本科冇關係嘅嘢。大家識到好多德國人啦、奧地利人啦、法國人啦、日本人啦、馬來西亞人啦等等，世界觀好唔一樣，但係成日會喺宿舍度傾偈啊，有時會教啲德國人打麻雀啊，係呢個幾好玩喎。係啊，一路煲糖水啊，佢哋糖水就冇興趣啦，咁佢哋焗曲奇啊咁樣。幾好玩啊，同埋會有瑞典人教我點樣溜冰，即係對佢哋嚟講就好容易啦。我哋就喺度拎住個架咧，好似嗰啲香港好似好少見嘅，但係呢邊成日好似嗰啲好似助行器啲 walker 嗰種感覺。係啊，係啦，咁會一齊交流去煮嘢食啦，咁會一齊去睇電影啦。嗰時嗰度嘅 Calgary 學生會有好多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嘅活動。咁一個最難忘嘅就係同德國人、奧地利人、日本人咁樣一齊去睇北極光，咁都幾有 cultural shock 嘅，因為咧通常我哋亞洲人就認為去旅行梗係酒店屈蛇啦，唔緊要啦，屈多幾個人入去係咪？但係咧德國人覺得唔得，咁係呃人嘅，我哋咁樣冇 integrity， 所以我哋一定要俾夠錢嘅咁。即係要 book 啱晒咁多間房嘅意思。係啊，冇錯。integrity
咁同埋佢哋會同我講，點解你哋成日影相咧？其實你應該用對眼同埋用你個腦去諗，記住呢個 moment。你係唔需要用影相呢樣嘢。覺得係啦，睇法真係好唔一樣。係即係話你去德國同埋去 Calgary，對於你嘅人生觀啊，或者個視野都影響好大喎，可唔可以咁講咧？係啊，真係好唔一樣咯。即係以前喺世界唔會咁樣睇噶嘛，係咪？未有阿 Wing 啊，有樣嘢你仲未講喎，我好想聽下喎。究竟你去到 Calgary 嘅時候就揾到你人生嘅重要嘅一半喎，係點搞嘅咧？咁啊，都係真係機緣巧合嘅。我嗰時都係遇到而家嘅先生啦，嗰時已經3月啦，真係差唔多 exchange 都完畢嘅啦。其實咁嗰時咧喺 Calgary 咧個大學入邊係有個 pub 嘅，通常咧星期三啲人就會去食嗰啲好平嘅 wings，5 cents wings 噶嘛。咁啊咁啱咧嗰日咧，我個日本朋友邀請我去啦。咁咧原來就係佢嘅朋友生日，我而家先生啦，佢嗰時又係同一日生日喎，咁啱，咁所以佢又去咗嗰個生日會，咁啊，所以就識咗佢。你先生係唔係中國人嚟嘅 Canadian 嚟嘅？係啦，佢係 Canadian，咁佢就喺 Calgary 出世嘅。咁即係唔知點解有無端端撞到個 Canadian，亦都唔係 Calgary 大學嘅學生嚟嘅，咁就撞到啦。係啦，真係好有緣啊，所以真係機緣巧合。佢有少少後悔啊！當年咧 Karen 曾經嚟過多倫多交換嘅，即係 catch 唔到個機會啊。係啊，真係錯過呢個機會啊，冇去嗰啲 pub，冇食 pub wings 啊。係啊。咁你點搞咧嚇？唔覺意識咗個男朋友，跟住過多2個月又交換完畢，要翻香港咯。係啊，嗰時都幾難，嗰時就要 long distance 啦。咁我就要翻中大讀埋我最後嘅 year 4啦，要努力揾工嚟㗎。佢都有喺我讀緊 year 4嗰時嚟咗中大探我嘅，佢當時都有參觀過崇基啊、未圓湖啊，都覺得好浪漫嘅。哇！個浪漫係因為未圓湖喎，可能係因為你喺度啫喎，即係了解錯喎。咁你就4年班畢業啦，畢業之後咁跟住點咧？係啦，咁我畢業都同大家一樣咧，就要揾工啦，係咪？咁啊，嗰時好好彩啦，Big Four有3個 offer， 4間有3個 offer。但係嗰時咧，真係個個中大畢業都會揾到3、4個 offer 噶，因為咧嗰時好等人用嘅，因為嗰時真係全部都係 IPO 上市嗰時咧，佢除咗原本嘅 auditing 啦，好多你要額外嘅上市，你係直情要翻大陸。當時就即係前途一片光明啦，睇到將來你嘅人工啊，所有嘅即係前途會好好啦。咁點解你最嬲尾又決定離開香港咧？係，其實嗰年都學咗好多嘢嘅。不過咧，好老實咁講咧，嗰時做 Big Four 係好辛苦啦。我嗰時做 KPMG，因為入咗個 IPO team 咧，基本上係成日翻大陸咯。其實呢個我都好感謝喺崇基嗰時嘅教育嘅。咁因為咧好難啊，即係個個都係講普通話，咁我普通話都勉強可以啦。咁有時要寫字同佢哋溝通咧，因為我哋讀英文㗎嘛，係咪？咁所以全部嗰啲 terms 都係英文嚟嘅，咁所以有時咧就難以翻譯㗎嘛。基本上我諗喺12個月入邊，可能有8個月都喺內地嘅，其實都幾辛苦。係啊，你做嘢就都要做到1、2點㗎啦，凌晨。咁有時咧都幾難適應，因為你喺酒店做緊嘢，譬如1、2點，你可能有時個 senior 都會嚟鬧你啊咁。咁啊，又記得咧喺香港做 audit 嘅時候，有時試過做24個鐘咁樣啦。都係啊，好辛苦啊！我哋嗰時成日講笑咧，其實我哋人工低過麥當勞啦，因為你嘅工時好長。但係我哋其實第一年人工係好低咯。但係當然咧，你考牌啦，3年之後就會好高人工啦。不過嗰時因為我師生嘅關係啦，咁我諗住不如試下睇下加拿大係點樣啦。我哋睇下適唔適應先啦。咁所以我就決定去加拿大試下先。我理解 Calgary 係個好靜嘅地方嚟嘅。咁你由一個香港咁繁華、咁緊湊生活嘅地方，突然間去到一個相對靜嘅城市，咁你點適應咧？而且確一開始係幾難適應嘅，因為咧我嗰時唔識揸車啦，咁所以咧好多嘢都要先生接送咁樣啦。如果冬天嘅時候又好凍啦，零下20-30度。咁啊，好彩我自己都知足常樂嘅人嚟嘅。咁譬如我可以喺屋企睇下書啊、打下機啊，或者學煮嘢食啊。其實喺香港係地獄廚神嚟嘅。咁咧我嚟到加拿大變咗做 OK 家常廚神嘅，即係而家屋企人都覺得 OK 嘅，你整嘢食好食嘅。其實的而且確頭嗰2、3年咧都係幾辛苦嘅，
咁做嘢工作方面都係啦，因為一開始嚟到同好多加拿大人一樣咧，你冇本地 experience，即使你以前係做 KPMG，咁呢度唔會承認。咁所以咧就要由低做起啦。咁啊嗰時都算好彩嘅，揾到一份叫好聽個名叫 Office Manager 啦，查實就係打雜咁樣，係啦，乜嘢都要做嘅。咁由低做起都好感恩嘅，佢係一間韓國公司咁啊做翻少少 bookkeeping 啊。咁後來好彩喺2年之後捱下都可以翻去做翻 accounting 嘅工作啦。只要揾到第一份本地嘅工作，我覺得之後條路就易行好多咯。咁比起多倫多當然係冇咁好，即係同埋香港咧更加。譬如你唔可以話我一落街就可以買到嘢食啊，咁就一定要自己煮咯，即係要 plan 得好啲咯。同埋唔係咁繁華，我可以成日周圍去啦。揸車就好好多嘅。咁你嘅專業資格咧喺呢度行唔行得通咧？喺香港呢個會計師牌其實都可以轉過嚟做加拿大會計師牌嘅，但係因為我喺香港只係做咗1年嘢咧，咁就唔得。咁我嗰時有諗過考美國牌嘅，咁但係咧始終未有喺美國做過嘢啦，咁所以都好難咯。如果考 tax 咁最後咧我都係決定即係由頭考過啦。咁所以我就將自己個學歷咁就 submit 咗去一個叫 IQAS。即係幫你去睇翻個 qualification 嘅，咁佢就話你爭4科喎，因為其實我哋喺中大讀3年㗎嘛，咁呢邊咧都係讀4年嘅好多時，咁 taxation 一定爭嘅啦，咁同埋爭翻3科其他嘅，咁我就要翻學讀翻啦，咁讀翻之後先至可以再考嗰個牌咯，咁所以前後其實咧我都用咗6-7年先至考到，係啊，時間都好長。但係我都好感恩好彩嘅，咁我之後咧做完第一份工之後就轉咗去間本地公司啦。咁個老闆佢好好咯，即係佢俾埋錢我去讀考牌啦。咁最終我考到，所以真係好感恩。Wing啊，你覺得你過嚟結婚即係移民啦，或者移居啦，同你以前做交換生有冇唔同咧？係，我覺得分別好大嘅。即係其實交換生咧，真係玩嘅啫嘛。同埋咧，你讀書嘅時候係唔同嘅，即係可能你一齊玩嘅同學都係交換生，或者就算係本地人咧，咁佢哋都係未做嘢噶嘛，係咪？唔係真實嘅，係一個好開心嘅開心版咯。同埋真係大家學習啊，互相支持啊。咁但係做嘢就唔一樣啦，即係做嘢始終真係要 skillful 啲啦。即係好多時究竟點樣處理人際關係啊？因為大家文化又唔同啊，咁你又要學習點樣去適應啦。咁就可能你就要融入佢嘅文化，同佢講笑啊。大家 afterward 要 social 下，或者佢哋有啲乜嘢興趣啊，例如佢哋想跑5K、10K，雖然我運動好渣啦，咁都會去參加下，即係要融入下佢哋啊咁。但係我覺得喺交換生嘅時候係打咗一個好好嘅基礎，的而且確當時係一個迷你版，可以見到第日出嚟做嘢，可能某一啲你文化上邊嘅嘢，你有個基本嘅認識，咁之後就可以建築喺呢個上。Wing，當你初嚟到嘅時候咧，你點樣去學習呢度嘅文化，或者係點樣增加自己嗰個英文嘅能力咧？一開始嚟到，我記得好多用語咧，佢哋用嘅 slang 都聽唔明嘅。其實，咁我好彩咧，有我先生可以問啦，或者人哋講笑嘅時候咧，我扮笑咧，其實就唔知人哋講緊乜嘢。咁係就係咁啦。因為呢個同你英文叻唔叻冇關係噶嘛，係咪？你唔識嗰啲就唔識嗰句噶啦。係啊。係啦，我先生或者啲同事嗰時都會介紹嚟，譬如睇 Netflix 啊，或者嗰個年代睇唔同嘅電視劇集啊，你就會開始學多啲 slang 或者人哋講緊啲乜嘢咁啊係啦，歌又係啦，嘗試聽多啲呢邊嘅啦，咁啊睇戲又多啲睇啦。以前仲會睇中文 subtitles 嘛，跟住就慢慢睇英文 subtitles， 跟住就慢慢可以識埋英文 subtitles 啊，係啦，咁就慢慢進展啦。咁我覺得睇戲同埋睇劇集同埋同多啲本地人傾偈。咁有時扮笑完都有啲 friend 啲嘅，或者自己先生啊就會問下其實係點解，因為唔問咁啊永遠都唔知啊，所以慢慢過咗3-4年就會好好多咯。但係一開始的而且確係啊係難啦。咁同埋係咯，我哋始終有 accent 啦，咁有時就要好虛心咁學習咯。好在咧，即係我哋生活喺加拿大有個好處啫，因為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口音。咁我諗加拿大人咧係普遍都接受唔同嘅口音，雖然佢知道你係咪本地人，但係佢都唔會笑你嘅。
係啊係啊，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加拿大好好嘅地方咯，真係好包容，係好唔同嘅。我記得以前去德國去讀 summer school，你講錯一個字咧，佢都即刻話俾你聽你錯咗啦。但係呢度就唔會喎，真係個個都好婉轉，係啦，咁就要自己厚面皮啲問。因為你最初嗰陣時係想做專業會計噶嘛，咁初初嚟嗰幾年咧好艱難嘅，咁會唔會覺得想翻轉頭，等你以前嗰4年咁辛苦嘅大學生活唔會咁嘥咧？咁辛苦好似冇乜結果啊，會唔會有啲咁嘅諗法咧？係啊，初頭嚟嘅時候有咁諗過嘅，真係做嚟做去都好似好辛苦咁啊。咁但係咧，我覺得喺加拿大可能就好啲咯，即係每個人都覺得哦，無論你係做乜嘢嘅工種啊，你慢慢做上去咧，你只要建立咗個 experience 咧，你就一定會爬到上去噶啦，即係同本地人冇分別。只要你有嗰個經驗嘅話，我都好中意做義工嘅，咁我喺呢邊都有去做義工啦。建立多啲 network 啦，第一，第二，我又想學多啲關於加拿大稅務嘅嘢啦。咁所以我又幫手幫低收入人士就報稅，我都報咗8至9年。咁我學多咗好多稅嘅嘢咯。咁我都好好彩喺嗰度認識咗一個 mentor 咁樣啦。咁我就好好彩入到稅局啦。而家其實而家就做翻類似香港商業調查科咁樣嘅嘢。係啊，其實係幾好玩嘅。咁我而家就覺得，我而家終於過咗好多年之後，你考咗個牌啦，慢慢建立咗個基礎啦，跟住有 experience 啦，咁就有好多機會咯。所以你會覺得，如果加拿大嘅時候，身為一個中國人都唔會有特別嘅種族歧視上面嘅問題嘅，即係都好平等嘅。你覺得都，即係你有能力，你咪做到嗰個位咯，咁係咪？係啊，即係好多熟啲嘅老闆啊嗰啲都會話，其實反而佢會覺得香港人啊、中國人係好勤力。尤其香港人係轉數好快，我哋譬如其他人可能做 A，但係我哋已經諗到4步之後啦，A、B、C、D 我哋已經諗埋，而且已經 offer 埋有唔同嘅 plan 啊，佢哋反而係好中意同我哋一齊做嘢咯。如果對於一個新嚟加拿大嘅朋友咧，你點樣俾意見佢捱頭嗰幾年咧？咁我哋真係要諗下，當初點解想嚟加拿大咧？到呢度咧係一定係要從頭嚟過，謙虛啲，要好 humble。但係知道咧，只要你係儲到呢個本地嘅 experience 咧，最後係有曙光嘅。但係當然自己都要努力啦。咁啊學即係第一英文要進步啦。咁又要 network 多啲啦。即係我之前做 mentor 啦，幫一個新移民嘅 association。咁就係因為我嚟咗耐啲啦，咁佢就想嚟幫一啲新移民睇下佢哋個 resume 啊，同佢哋講下究竟你點樣先可以揾工 interview 嘅時候點樣會好啲啊？咁咧我就識咗一個泰國女仔啦，佢嗰時喺泰國都係做 KPMG 嘅，佢做咗3年，咁佢嚟到人唔計啦，咁但係佢就好謙虛咁講話，你公司想唔想請人啊？其實我唔使收錢都得嘅，我係想嚟 volunteer，因為佢都好明白其實只係第一份工好難揾啦。即係佢嚟到嗰個時間就比我嚟到嘅時候更加難揾工啦。我嗰時就係幫緊一個好好嘅白人做緊家細公司，咁佢就好好咧，就話冇問題啦，我哋用 minimum wage 請佢幫你手咯，喺 peak season 嘅時候。佢只不過幫咗我2個月度啦，跟住佢就好成功咁喺間細嘅 oil and gas 度揾到工。係咯，我覺得networking 啦，同埋一開始唔怕蝕底呢個真係好重要。Wing，你頭先講 networking 嘅意思係咪即係話？喺加拿大揾工嘅方法係要透過人同人嘅關係去揾工，係咪咁意思？係啊，咁同香港有啲唔同咧。喺香港我哋咪成日好中意做完工就有份 reference letter， 跟住我哋就會scan 呢份 reference letter 去送俾人。咁加拿大咧就直情唔睇嘅，咁佢咧淨係想睇你以前嘅 reference。咁同埋咧加拿大有好多 post 出嚟嘅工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識人咧，你係喺佢未 post 出嚟之前，已經可能知道咗有呢個opportunity， 或者如果識人就算 post 出嚟，好似我嘅情況，嗰個 mentor 就會同我講，你考邊個 post 會容易啲啊？有啲乜嘢 tips 啊咁樣。咁所以喺呢邊 networking 真係好重要咯。如果回頭睇翻，相信崇基俾你嘅 exchange 機會係非常之重要啦。咁仲有冇啲乜嘢得着或者啟發幫到你之後嘅生活咧？我而家諗翻起咧，其實真係幫助好大，即係當時又唔覺嘅。咁你而家諗翻咧，係咯，透過嗰時嘅通識啦，咁同埋我嗰時其實有個 final year project，我記得係同 exchange students 去做茶餐廳啦，都好得意嘅。當時覺得冇關係嘅嘢啦，或者我當時我記得我有讀過人類學啊，有讀過天文學，中國文化通識，甚至 PE 啊，要去做體能鍛鍊啊咁樣。咁呢啲嘢係令到個人真係係一個好全人嘅教育咯。
咁我覺得令到我哋有好多方面嘅 exposure，每個人都好 flexible，同埋好有毅力，好有 perseverance，即係唔會話一有咩問題就會接埋咗或者已經打低咗啦。因為喺崇基可以訓練到我哋有呢啲 soft skills，咁到我哋無論係移民啊出嚟做嘢，咁都有好大嘅得着啦。咁我而家係啱啱有2個小朋友啦，咁我回想翻咧，我都真係好希望佢哋可以入到我當時入到崇基咁樣嘅學校咯。就算我以前聽啲同學講 Hong Kong U 或者其他大學都唔會好似崇基咁樣係有咁多全人嘅教育咯，即係冇機會學到呢啲嘢咯。即係佢哋自己讀嗰樣嘢就係讀嗰個專科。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就係令到我哋與眾不同，即係令到每個崇基人都係非常之好，又至於自視。阿 Wing，你今日同佢哋個分享啦，各個方面咧都有啲唔同嘅啟發，多謝晒。好多謝你哋啊，俾我有機會同你傾嘅。我驚啲新朋友個個都入晒去崇基，崇基就競爭好強啦，將會。好啊，嚟啊嚟，歡迎。已經係咁噶啦，而家係咪？已經其實不嬲都係咁嘅，不嬲都係咁嘅。係崇基主義啊！好多謝晒，多謝你哋。OK，好啦，thank you，拜拜。拜拜。拜。